3號10，咁今次咧就到咗我哋呢課書咧，除咗 division algorithm 之外咧，另外一個重要嘅知識啊，咁咧叫 remainder theorem。咁個使用時機咧就係我哋之前咧用屋仔除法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叫你揾個 quotient 同埋揾個 remainder 嘅。但係如果今次咧我唔叫你揾 quotient，淨係叫你揾 remainder 咧，咁我哋咧其實有個快嘅方法嘅。好，例如好似今次第10題咁樣，淨係揾個 remainder of 呢嚿嘢。OK，例如 A part 咧除 x 減1嘅。咁樣好快咁講個原理啦。個原理咧就係、如果咧我哋用翻舊嘅方法咧去揾個 remainder 咧，我哋屋仔除法啦。咁除完之後咧，我哋咧會有個 quotient 同埋有個 remainder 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 division algorithm 啦，將最大嗰個嘢寫成呢3嚿嘢嘅合體啦。咁啊有呢條式啦。咁留意翻咧，第一樣嘢咧就係藍色嗰兩嚿嘢咧係題目俾嘅。咁但係紅色嗰兩嚿嘢，即係咧呢嚿同埋呢嚿咧係我哋題目冇嘅，我哋自己計出嚟嘅。咁但係其實咧今次咧前面呢嚿嘢咧，其實我哋係冇興趣知道嘅，我哋想知道後面嚿嘢嘅啫。咁後面呢嚿嘢有個特性嘅，就係咧今次個 remainder 咧，我哋期望咧，因為出個 divisor 係 degree 1嚟嘅，咁所以我哋期望咧我哋嘅 remainder 咧應該係得翻數字嘅啫。咁數字代表咩啊？數字代表咧 x 咧你可以代任何數落去咧，都唔會影響到個 remainder 嘅。咁就好玩啦，因為咧今次咧我哋雖然唔知後面呢嚿嘢係乜，咁但係咧我哋真係冇興趣啊嘛。我哋冇方法可以令到呢成嚿嘢消失啊。有，雖然我哋未知道呢嚿嘢係乜嘢嘅，咁但係咧我哋可以 sub x 做某個數字，令到成嚿嘢消失。sub x 做咩好啊？如果 x 減1係0的話咧，咁 x 咧就係1啦。咁如果呢度 sub 得 x 係1的話咧，即係前面都係要 sub x 係1啦。咁即係代表乜嘢啊？代表其實我哋嗱呢個我哋未知嘅，呢個我哋未知嘅。但係如果我哋 sub x 係1的話，落去最大嗰嚿嘢度，咁前面咧會消失咗，而呢嚿嘢 sub x 係1嘅時候咧，就會等於個 remainder 啦。咁呢個就係 remainder theorem 嘅原理啦。咁如果你識個原理聽得明的話咧，咁你做一啲難嘅題目咧係有幫助嘅。咁但係喺大部分情況之下咧，你記得個操作就可以噶啦。咁個玩法就係、如果條題目淨係問你 remainder 嘅，咁我哋咧有基本嘅流程要做嘅。First of all 咧就係睇下題目有冇叻去用 f(x)，冇的話咧要自己叻嘅。然之後第二步，我哋咧係要喺內心做嘅，唔好寫出嚟。我哋諗下，如果 x 減1係0的話，咁 x 係幾多啊？x 係1嚟嘅。咁第三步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寫我哋嘅 remainder 係咩啦。咁我哋直接話我哋嘅 remainder 咧就會係 f(x)，而呢個 x 咧塞翻做上面我哋揾到個數字，即係1啦。f1 即係咩啊？即係將上面個 polynomial 咧係 x 咧塞做1啦。咁就等於10，咁咧就同我哋頭先計到嘅答案一樣啦。好，做多題啦。B part 同樣地啊，B part 咧我哋第一步叻咗啦，A part 叻咗啦，咁繼續用啦。咁然之後 B part 第二步，我哋諗下 x 代乜嘢？如果呢嚿嘢係0的話，咁 x 咧要代-2。咁然之後第三步咧，我哋就會直接寫啦，我哋嘅 remainder 就會係 f-2。咁然之後直接代翻-2入去啦。咁因為全部都數字嚟嘅，所以直出答案係-2。